咪亂嚟啊！睇下嚇！邊個話波大冇腦㗎？冚一抽！邊個話波大有腦㗎？係我班指揮話嘅，唔信望下後邊。我哋真係冇咁蠢啊！望後邊。喂，你搞掂佢哋，我哋兩個去 VIP 房。哦，我同簡 Sir 報告。喂，咁佢哋點啊？用下你個腦啦！船長，船長，大件事啦！有人打劫賭船，好彩俾我發現打暈佢哋，不過懷疑中咗同黨。你係咩人？霸王花。霸王花？我點會呃你啫？我嚟幫你㗎。好啊，幫我。哎呀！起身。你我就係佢哋大佬。你哋有幾多人？講。我戰爭女人㗎啦，死到臨頭仲喺度發姣。簡 Sir。喂喂，你做咩啫？我咪叫你引人注意嘅。有啊，引咗好多人注意添啊！我將個投降啦！上去，快啲啊！不用，等你上，趴低。哇，咁長嘅！好臭啊！點出啊？呢度垃圾房梗係臭噶啦。唔係啲垃圾臭啊！你呢度好臭啊！快啲噴下佢啦！唔該你，俾佢揾到就死啦！唔使噴啦，有機會割咗佢啦。嚇！咁快暈啊 ！call 佢起身，再賭過啦！唔使驚，我會保護你，我係霸王花。你唔使驚，我係賊，嚇！但係我唔會害你㗎。哇，咁易得手啊！喂，搬晒錢箱走。係。做咩拉我走啫？唔好啦，喂，佢係邊個？我條女喎。哦，有錢你已經冇女咩？大佬啊，呢條女同第二個唔同㗎，我同佢一齊好好㗎。好，你想同佢一齊啫嘛，好易啫。你留低啦。啊！金錢誠可貴，愛情價更高。戇居，有錢就有愛情。你咩啊？有錢就有正菜，你估你係正菜啊？你估我會帶你走咩？仆街你！你個狼心狗肺啊！哎呀！靚仔冇半心啦，醜男啊直頭狼心狗肺啊！講咩啊？你講乜嘢？你仆街！我咁辛苦教你出貨，你居然咁樣對我！你唔好再俾我見到你阿媽打爆你個頭！再先，霸王花特種部隊專程上嚟喎，要用啲特別嘢招呼先對得住你哋嘅。唉，歡迎歡迎！佢身上嘅係心跳感應炸彈，佢個心跳快啲，支針就行快啲，嘣！你哋就死快啲。你哋有30分鐘，諗下點拆啊？聽清楚，諗下㗎咋？哈！哈！哈哈！冇喐啊！你再喐佢就爆㗎啦！都搞掂咗啦，開心啲啦！炸彈就爆啦！喂，快啲快啲，快啲啊！炸彈！手手啲啊！快啲！我唔要錢都唔得啊！愛情真係咁偉大。喺下邊啊！即時開嘅。上去睇下。好。
幫手啊！炸彈啊！哎呀！唔爆嘅。哎呀！喂，上嚟睇下。係。茄汁。啊！哎呀！爆翻邊度？你唔使玩啦，炸彈就嚟爆，你趕唔切噶啦。哎呀！開槍！睇住我哋啊！唔好開槍！殺咗佢！你兩個落去，我喺後邊截佢。追！係。我落去抄佢上嚟。好。哎呀！喂，佢企喺煤氣喉，唔好開槍啊！好啦好啦，過嚟過嚟。嗱，我諗到解決嘅辦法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！邊識佢啊？還我！哎呀！還我 Richard！
佢仲有3分鐘就離開呢個世界啊！吓？老公，誒，唔好埋嚟，我身上嘅炸彈仲有2分鐘就爆㗎啦。老婆，你唔使傷心，唔使難過，你幫唔到我，你不如等我做翻件轟轟烈烈嘅事吧啦。你落翻嚟啦，我有辦法㗎。冇用㗎，你唔使安慰我，我死梗，冇危害大家。拆炸彈咧，我就幫唔到你啫。不過咧，如果我俾你食一啖，你死都死得安樂啲啊！老婆，你對我真係好。快啲過嚟幫手撳住佢！喂，我而家焗死佢，等佢心臟停止，1分鐘內恢復佢心跳就救到佢㗎啦。老公啊，你死啦！死啊！快啲死啦！得咗，喂，快啲幫手搞個炸彈啦！哦。老公啊，振作啲啊！你唔死得㗎，你死咗，咁我點啊？呢啖你唔使傷心嘅，夫死夫還在，簡 Sir 死咗，你同胡 Sir 咪唔使偷摸摸咯。嚇？你講咩話？咩話？同胡 Sir 偷偷摸摸？老公，你冇事就好啦，我終於可以救翻你啦！我唔係咁激你，你係點會醒翻啊，簡 Sir？而家我咁耐啊，最叻呢次啦你。我有腦噶嘛。喂 Amy 咧？喂，喺嗰邊啊！喂，喺嗰度啊！喂，我同 Rachel 去夏威夷醫翻好佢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喂，嗰邊翻香港㗎，夏威夷嗰邊先啱啊！哦，係咩？嗰邊夏威夷啊？唔該晒。